你有冇試過好好地坐低食飯，點知隔離台突然間有人開 speaker 講電話，仲要好自然咁樣，好似成間餐廳都應該聽到佢講啲乜嘢。其他人繼續喺度食嘢，好似冇事發生咁嘅喎，但係你就會開始頂唔順啦。你就會聽到佢哋講嘅每一粒字啦，每一下嘅笑聲啦，每一個嘅語氣啦。於是乎成餐飯咧，你就食得好辛苦。你好希望佢快啲收線啦，快啲收線啦，或者希望自己快脆啲食完走啊。如果你都明我講啲乜嘢嘅話咧，會唔會你都係同我一樣，我哋都係高敏族嘅人呢？我係麥言，我係一個對聲音、對語氣、對氣氛、對反應都好敏感嘅人。有啲嘢對其他人嚟講可能好普通，但係對我嚟講咧係特別深刻嘅，深刻到咧個腦咧會不斷咁樣轉，不斷咁樣去諗翻嗰件事。我咧會諗咧，究竟點解人哋可以咁自然，但係我又唔可以好似人哋咁，好似冇乜太大嘅感覺咁樣？或者我舉另外一個例子，前邊咧有兩個人好大聲講嘢，可能佢哋只係普通傾偈嘅啫，但係我坐喺後邊咧，我覺得好似被逼我一齊去聽佢講啲乜嘢咁。我會忍唔住咁諗，點解喺公共地方你可以咁大聲講嘢，可唔可以細聲啲，唔好影響到人哋咧？咁但係我又見到其他嘅乘客又好似冇乜感覺咁喎，咁我又喺度問自己，係咪得我一個人先覺得咁辛苦嘅咧？咁但係我又喺度諗，其實日本人都有呢個文化噶喎，都會覺得喺公共地方係唔應該咁大聲講嘢，影響人哋嘅喎。咁我個腦就喺度分析啦，點解？咁就會好攰。咁我又講一個例子，我點樣攰啊？咁譬如我行街啦，行下街無端端有個人可能逼到我好埋，然後直情撞到我，咁我就會點解會咁噶？我嗰下我就會覺得唔開心咯。但係對方可能係完全冇感覺噶喎，當然都唔會 say sorry 啦，因為佢都唔覺得自己錯。但係我嗰刻我覺得我自己好唔舒服咯，我覺得對方好冇禮貌啊。咁我又會諗自己，如果係我咧，我撞到人我會講 sorry 咯。咁我又喺度諗，其實我咪太誇張咧？其實人哋係咪真係咁冇禮貌咧？咁我個腦又會不停亂咁樣去轉，咁又去諗啦。咁到最後就諗到自己都好攰啦。咁所以其實高敏族嘅人咧，嗰個情緒咧，其實係好容易會被牽動嘅。個感官咧好強啊，對聲音好敏感啦，對人嘅感覺啦，對語氣嘅轉變啦，好多嘢咧都好敏感啊。有時有啲人可能佢講嘢冷淡咗少少啦，咁可能我身邊嘅人會覺唔覺得㗎喎，感覺唔到喎，咁但係我會感覺到㗎喎，咁跟住我又會諗，點解佢哋感覺唔到嘅？咁嗰個人突然間冷淡咗，佢背後有咩原因咧？跟住我又會諗，又會諗到自己冇晒電，因為有啲嘢你又唔會直接去問人哋噶嘛，好尷尬噶嘛。咁我想自己主動去諗下啊，其實係咪有啲乜嘢咧？有冇嘢可以幫到佢咧？或者想了解下件事啦咁樣。於是乎到最後咧，自己就諗到冇晒電咯。咁好多時都好容易會 overload 啦，可能 burn 咗個腦啊。咁所以我咧就出街嘅時候咧，我就好中意戴一隻耳機嘅。咁咧就唔係兩隻都戴，咁因為一隻咧都要聽到外邊嘅聲音，咁你唔會過馬路嘅時候聽唔到聲，可能好危險啊咁。所以咧我就淨係戴一隻，咁咧嗰一隻咧就可能會聽歌啦，或者聽一啲電台啲 YouTuber 講嘢啦。咁我覺得有個聲音陪伴住我自己咧，我會覺得安全啲、舒服啲嘅。咁但係我有時又會問自己呢個情況，我係咪好孤單啊、好孤獨咁？其實有冇人都好似我咁㗎？定係其實好多人都係咁，佢唔出聲㗎咋？咁但係我又試過去search 啦。如果我呢種高敏族嘅人咧，似乎又唔係咁多㗎啫喎。
咁但係你有冇試過會好似我咁嘅情況咧？會唔會都好容易因為好多環境啊或者人嘅因素令到你好攰咧？咁如果係咁嘅，可能你都係高敏族嘅人喎。咁我開呢個 channel 咧，因為我嘅世界仲有好多好多好多，我好想同大家去分享我呢種高敏族嘅人嘅內心世界，亦都想如果你同我一樣或者唔同我一樣，我都好想同大家交流下。如果你身邊有一個高敏族嘅人，可能你都好想明白佢係點樣。佢其實絕對唔會難相處，但係佢嘅感受會比人更加深刻。我希望可以喺度慢慢再講多啲，講聲音、講人、講我、講你，講下我個腦點樣運作，講下我點樣學習同自己相處。如果你願意，希望你都可以留低，之後再支持我嘅每一集。我係麥妍，多謝你聽到呢度。